連詩雅38歲牛一錫到絕聲，2歲囡囡 cute 爆祝媽咪生日快樂。連詩雅琴日38歲生日，舊年有囡囡星星同佢過咗當媽後嘅第一個生日，已經超開心。今年仲有1個月就2歲嘅星星，識得開口祝媽咪生日快樂，連詩雅更加甜在心頭。佢尋晚喺社交網上載星星用小奶音 cute 爆講。Again, one more. Oh， 好叻喎！陳家樂負責拍片，錯過咗開頭，隨即叫星星再講一次。星星乖乖聽爸爸指示，再講一次。連詩雅開心到肉緊絕絕囡囡。梁子佩錫錫賀大仔22歲生日，高大靚仔獲讚似觸亂版鄭伊健。TVB 旅遊達人梁子佩同老公結婚22年，育有2子1女。大仔 Brandon 尋日迎嚟22歲生日，梁子佩喺社交網貼相同 Brandon 細個，同埋琴日大個嘅慶生照，留言：我個男朋友今日22歲啦，當年你錫媽媽，今日你仲未有女友，媽媽仲可以錫你。Happy birthday, my lovely son！最緊要開心健康。不過網民就力撐阿媽大晒，有老婆有仔女都可以照錫啦。高大靚仔嘅 Brandon 難得志氣未減。被網民指佢好似檸檬茶年代嘅鄭伊健，網民大讚 Brandon 靚仔，可以入行拍戲，亦都有叫佢繼承老豆衣缽做攝影師。